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都好容易整嘅食譜喎。我哋對外咧就係稱之為香辣番茄忌廉雞。聽個名咧都已經好好食啦。咁但係喺屋企我哋叫佢做乜嘢雞咧？呢一個我稱之為救命雞，因為咧又係一個咧我諗唔到煮咩食，然後就煮呢個啦咁樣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Let's go！好啦，救命雞，咁啊梗係要雞啦。咁啊我屋企咧成日都有雞扒嘅，因為我啲小朋友咧就好中意食雞扒，同埋雞扒咧就係最容易整噶啦。OK， 咁亦都咧好容易存放，因為放落冰格就 OK 啦。好，咁呢一度咧我哋有3塊嘅，咁好簡單嘅啫喎。我哋咧就喺嗰2塊大嘅肉中間咧就切一刀，就咁樣啦。呢度啊 ，OK。跟住佢跟嚟嗰啲咧，呢個 size OK， 呢個 size 又 OK， 我哋唔好搞啦 ，OK， 因為佢跟嚟就係咁樣嘅。好，跟住 boom， 中筋麵粉，咩調味都唔使放，我哋咧就將嗰啲雞咧就放喺啲麵粉度飲下佢，咁樣啦。OK， 飲咗之後擺佢喺一二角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啲雞咧飲完中筋麵粉之後，咁我哋咧由佢放喺 1, 2 corner， 我哋去搞另外一個材料先。另一個材料要搞嘅咧就係蒜頭啦。嗱，因為救命雞咧，我哋唔好搞咁多嘢，我哋就拍爛佢。好，拍爛咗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睇下雪櫃有啲乜嘢綠色嘅嘢啦。咁啊咁啱咧，我哋有呢啲 Shishito Peppers， 就係日本嗰啲小青椒啦嚇。OK， 嗱，其實咧我哋就唔係切晒呢個定嘅，我哋留翻啲咁多定。呢一度咁樣 ，O 唔 OK 啊？食得嘅。硬嗰個就唔好啦，咁啊將啲切切剁剁嘅嘢搞掂晒㗎啦，我哋可以埋鑊煮㗎啦。好，我哋攞個平底鑊去做啊。咁我哋燒熱咗個鑊先。嗱，呢一個香辣番茄忌廉雞咧嚇，我哋係一個鍋就可以搞掂晒㗎啦，非常之 OK 嘅。好，燒熱咗啦，落啲油，我哋用中大火啊。第一樣要做乜嘢咧？我哋就係要煎咗啲青椒先嘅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唔使煎太耐㗎嚇，我哋咧煎到佢有少少呢啲咁樣嘅窿咧就 OK 㗎啦。我哋唔使熄火啊，將佢咧放喺一個有廚房紙嘅兜上面，等佢索啲油啦。火都唔使熄㗎真係。跟住落翻多啲油啦，多少少油啦，要繼續都係中大火啦。然後我哋就攞我哋嘅雞出嚟咯喎。嗱，雞咧佢喺嗰個麵粉度咧已經係索咗一陣啦，所以咧好乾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嗰個多餘嘅麵粉咧整走，然後咧就皮落個鑊先嚇。好，好嗱，咁樣我哋用呢一個中大火去煎咧，就係煎佢5分鐘啊嚇。煎到咧有少少金黃色啊、淺啡色啊咁樣咧就 ready 㗎啦。咁啊睇下你自己個鑊啦，同埋個火力有幾強啦喎嚇。好，我哋煎一煎佢先。好啦，煎咗5分鐘咯噃，我哋望下啲樣子先，哇，好靚啦，very nice， 反下佢先，哇，好 happy 啊，係咪好靚啊？跟住咧可以由中大火咧就轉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反咗嗰邊咧再煎多佢5分鐘 ，OK？ 好啦，5分鐘過後，我哋咧將呢一個火咧校到去細火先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將我啲雞件咧攞起佢，哇！你睇下個底都咁靚，正，又係唔使熄火㗎。將呢啲雞咧放埋 1, 2 corner 先，然後嚟料啦，細火喎，記住，因為咧我哋好興㗎嘛呢一個煎 pan， 牛油，哇！跟住咧。就趁啲牛油溶緊嘅時候咧，就揾個耐熱嘅孤寒刮擦一擦嗰個底，咁咧頭先所有煎完嘢嘅精華咧都會喺度啦。與此同時，蒜頭放落去 ，yes。好啦，咁嗰個鑊咧其實咧就已經咧凍咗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咧可以較個火咧大翻啲咁多，就唔係去到中火，都係慢火咁樣嘅啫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趁嗰個蒜頭喺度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呢個茄膏啦噃。我哋咧就炒一炒香個茄膏啊，要將佢咧同啲牛油啊、蒜頭啊撈埋一齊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啦，嗱，去到呢個時候咧，辣椒碎咧就要出啦。咁呢啲係
西人辣椒碎啦，真係啊！不過咧都係啲辣椒乾咗之後整碎咗佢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平時咧大人食咧就嘣一聲落晒㗎啦。小朋友啊，今次因為有，所以咧落少少夠啦。呢啲係我平時落嘅份量嚟。不過咧，我想俾你望一望係幾多嘅啫嚇。OK， 呢度咧小朋友啲咁多得啦，因為咧都要調一調味嘅。好，跟住咧忌廉咯喎，哇，正，搞搞佢先。跟住雞湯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校翻呢一個中慢火咯喎，然後我哋加翻少少鹽啦，啲咁多黑胡椒，又係因為小朋友啦，平時要落多啲嘅，啲咁多。好，然後咧我哋等佢咧煮滾咗，然後咧收一收水，咁啊等個汁咧結身啲 ，OK， 跟住我哋就放翻啲雞落去，再煮多一陣 ，OK， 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嗰個汁咧我哋就收咗咯噃，嗱。你咧就可以用一個鐵匙羹啦，搞下佢，咁然後咧滗咗佢出嚟，反一反個羹，然後揾隻手指揩揩咁樣，你見到咧上面嗰啲汁咧唔滴落嚟咧，咁即係話 ready 啦呢個 sauce。跟住我哋將我哋啲雞咧放翻落去，跟住你可以揾啲汁淋下佢啦。甚至乎唔中意咁嘅，你可以咧反一反，撈一撈佢又得，咁可能咁樣仲易啲添。因為如果你好似我咁多雞嘅話咧，即係大家會食得好開心嘅話咧，咁你可能咁反就好啲啦。哇！黐線喎，好開心啊呢個！跟住再用呢一個中慢火咧煮多佢4分鐘，咁啊呀得㗎啦。食嘢啦，正啊！整嚿細嘅一下先，最開心咧就係呢一個香辣番茄忌廉雞 ，AKA 我嘅救命雞咧，有汁去撈飯。好夠味啊！你冇發現咧，我冇醃嗰啲雞㗎。邊有時間啊，大佬！救命啊！咁但係呢個汁咧都撐得住嘅，好好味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食多件啦〜